38萬兩房，48萬三房就係精裝交付送埋車位。嗱，相信呢啲字眼咧，好多觀眾朋友近期都經常聽到，相當熟噶啦。嗱，今日呢個屋苑咧就係華發嘅觀山水，具體真實情況係點咧 ？Eric 話你知。嗱，我幫大家問咗啦，38萬兩房咧，確實之前係有得一套特價單位，仲要係一樓，早就賣晒啦。而家仲同你講38萬兩房精裝修送車位，千祈唔好信。其次咧，現時在售最新情況，精裝交付咧，目前只有16棟，其他棟全部無批交付嘅。嗱，環境咧確實係 OK 嘅，半山有山有水。嗱，喺呢度翻去口岸咧，半個鐘時間都冇大家講嘅15-20分鐘咁快揸飛機呢。其次，確實係有樓巴，翻到香港太子荃灣咁翻去最快咧都要1個半鐘。嗱，同時喺呢度去到我哋嘅三鄉全雅溫泉度假區咧，都係5到8分鐘車程嘅。翻嚟退休度假買翻呢度平平地40零萬咧都有得諗嘅。嗱，事不宜遲，帶你哋去睇下樣板間。嗱，睇下呢個景觀。嗱，而家咧下晝5點零鐘，望日落，望湖景，望埋別墅景，呢個 view 冇得頂啦。嗱，呢度咧講緊係送車位，其實咧活動係有，不過唔係完全免費封，要加埋9999蚊先半送產權車位啫。如果你真有興趣嘅，呢嚿錢 Eric 幫你俾。呢個戶型咧94個平方嘅，無批交付啊。目前精裝只有16棟，其他全部無批。嗱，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個版咧，我哋公司都提供一站式裝修服務嘅，照足版去幫你做都冇問題。呢個就入戶員關位啦。嗱，正如咧入翻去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做咗 L 字型設計嘅，出翻嚟咧餐客廳一睇，成個開間咧係做到3.5米咁闊落噶啦。跟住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，大家客房直望湖景，對住就係公共衛生間。呢個戶型咧係3房2廳2衛嘅。嗱，跟住旁邊咧就係我哋嘅露台改建嘅客房啦，贈送咗便利式個 view 採光都 OK。入翻嚟最後就係主人套房啦，帶套內衛生間。呢度哇，你哋嘅地方啊，主人套房。嗱，保留呢個窗台望出去咧，直望一線湖景，喺呢度嘆下下午茶 OK 啦。嗱，講實際嘅呢個盤，如果考慮退休度假咧，其實 OK 嘅。港車北上有車嘅朋友咧，相當都友善。呢個時間段揸車翻到口岸30分鐘啫，都唔算遠。最關鍵咧，佢係講港澳直通車翻太子荃灣嘅，快啲嘅個半鐘都算 OK 啦。嗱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同我攞資料，能 call 我帶你過嚟睇樓啦。